我阿媽以前以為我係智障，跟住我阿媽就帶我去 check IQ， 之後我阿媽就都有解釋翻，就係我冇以為你讀寫障礙啦。係啊，我有啊。34歲嘅阮正峰入行15年，憑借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遲子孝一角而大受歡迎。舊年7月，佢結束同 TVB 14年嘅賓主關係，離巢之後佢多線發展，除咗擔任婚宴主持之外，同時仲兼任活動司儀、魔術師、武術導師。不過佢始終最想繼續做演員。早前佢受訪嘅時候自爆，童年患有 ADHD 過度活躍症，當時好多老師都搞唔掂佢，媽咪更加一度以為佢係智障，帶佢去做智力檢查。被問到係咪有讀寫障礙，佢直認不諱。佢坦言做司儀最難面對嘅係背稿，每次都要喺屋企反覆背幾百次，最擔心讀錯機構或者產品名。阮正峰8歲嘅時候開始習武，師承武術家李輝，曾經擔任武術教練，教小朋友打功夫。2011年加入 TVB 第25期藝員訓練班入行。佢曾經經歷事業低潮，試過長達9個月冇公開，靠底薪同積蓄過活，相當難捱。不過樂觀嘅佢依然不忘努力增值自己，除咗學唱歌同修演藝課程之外，仲堅持練武術同魔術，捱過低潮期。